係係嗰網友嚇嗱，呢條片梗係要講呢個中美嗰個談判啦。咁中美嘅談判咧就喺日內瓦舉行啦，舉行嘅地方咧就好奇怪嘅，就係喺呢一個瑞士駐聯合國大使個私邸嗰度啊。咁呢個喺佢屋企嗰度傾嘅呢個係啊。咁出席嘅就係貝森特啦，就同埋嗰個美方嘅貿易談判代表。咁就係嗰啲人即係冇留意一樣嘢，就係咧其實呢一個咁樣嘅談判咧，應該盧特尼克咧都在場，商業部長其實冇佢份喎，而家佢好似俾人哋排擠咗出嚟咁喎。中方咧就係何立峰啦，咁就黃小紅都有去嘅。咁咧呢個黃小紅去咧，其實咧就梗係講呢一個芬太尼嘅事啦嚇。咁咧就去咗傾咗，佢哋初咗一傾咗，有人話20分鐘，有人話1個鐘頭，就話咧何立峰咧帶住所有人黑口黑面出嚟，咁就有消息傳出嚟咧就傾彎咗。咁咧就係話呢一個係因為咧就係美國嗰啲代表團咧一嚟就高調施壓，就即係話咧你哋咧就係冇咗我哋咧，你哋就活不下去㗎啦。呢個就係你哋咧就幾多人失業嚇。咁咧就係然後咧又要佢履行翻上一次中美貿易談判嘅結果，即係買翻嗰幾百億嘢。咁咧就中方咧覺得佢態度唔好就離場。嗱呢個咧就係有啲西方傳媒就透露出嚟，但係我覺得我唔知係唔係真，我只可以咁講，我知係唔真。但係咧過咗一陣咧，何立峰哋又翻嚟喎，佢話佢去咗食晏嘅，究竟係忽就離場啊，還是食晏咧？即係咁。即係有兩個可能性啊，一個咧就係佢真係去咗食晏，一個咧就係忽就離場。忽就離場咧，雙方嗰啲高層咧就係認為咧唔可以忽就離場，於是咧就將佢趕咗翻去再繼續傾過啊，或者美方打電話過去同佢哋講，喂，一場嚟到，不如再傾下啦嚇，我哋改個 approach 傾下啦咁樣。嗱，好啦。咁咧傾咗10個鐘頭，咁呢個咧係傾咗好耐嘅。首先嗱，我哋講下呢個中方嘅立場啊，我哋預判係點啊？上次2017年嗰次嗰個貿易談判咧，2018年咧係傾咗年半㗎。嗰次咧就係中方派人去華盛頓傾一次，然後咧就美方派人去北京一次，咁樣輪流咁樣傾嘅。今次咧就唔會啦，應該咧全部喺日內瓦傾。嗱，當時嘅唔同咧，當時嘅局勢咧就冇咁緊張嘅。佢咧就係咧傾咗一大輪，即係 Donald Trump 就恐嚇要加關稅，然後咧就傾好晒咧就係草擬文本嗰時咧，就習近平咧忽然之間要推翻，咁於是咧就係呢個 Donald Trump 立即加佢15% 關稅，然後再加佢10% 關稅，呢個牽涉到3500億美金嘅嘢，咁於是咧咁結果咧就再傾多半年，結果咧就係先至傾得掂嘅，呢個就係咁樣。咁嗰個壓力咧就唔係咁嚴重啦，今次咧就唔係啦，今次咧就其實咧就相當緊急嘅。呢一個咧就係美國抽中國145%，中國抽中國125%啦。咁咧呢個就係嗰個雙方係去到咁密嘅境界。好啦，講開又講啦，中方咧北京公布咗4月嘅貿易數字嚇，嗰個出口咧竟然增加咗8%喎。哦，係咁嘅。去美國咧就係好似微則。呢個跌咗少少，咁呢個令大家非常之驚訝嘅，因為咧4月9號之後咧就已經咧係要俾新嘅關稅啦嘛，啲船咧已經唔開㗎。
咁即係仲可能仲有少少，大部分貨咧都係4月9號前。哇！4月9號嗰9日你可以運咁多嘢出去，係咪啊？咁啊，第二個咧就係咧，我覺得咧越南咧就係水洗都唔清啊，因為咧去越南嘅嘢激增咗20幾個%，啊！越南去美國嘅貨物又激增咗20幾個%。我相信咧呢次越南同中國嘅談判咧，越南大鑊啦！你點樣可以保證到你唔幫中國洗產地咧？咁你仲有喎呢一個中國去歐盟嘅都增加8個%，歐盟係冇關係嘅，咁點解可以增加8個% 咧？咁係唔係中國就為咗有啲嘢去唔到美國，監平監賤賣去歐洲咧咁樣啊？但都唔會增加8個% 咁多嘅，還是係即係我呢個我覺得難以理解嘅。當然咧，有人認為呢個係數字上嘅作弊啦。係嗱，我哋睇下雙方嘅棋局。呢個 Donald Trump 要求乜嘢啊？Donald Trump 就要求大陸開放市場嚇，就係唔好再整嗰啲非關稅嘅壁壘。呢個就包括咗呢個國企壟斷啦，同埋呢個產業補貼啦，要 cut 呢個產能啦。呢一個係Donald Trump 嘅首要目標。做唔到嗰陣時咧，Donald Trump 咧就認為咧就要美國要保留某種程度嘅關稅，傾掂咗都。咁呢個咧就係你知咧，就有人講50幾個%，有人講80個%。傳出嚟50幾個%咧，其實咧就係 Donald Trump 同嗰幾個巨頭 Costco 同 Walmart 傾出嚟嘅底線，就係咧如果中國嘅產品只係加50幾個% 嘅話咧，佢哋仲可以經營落去嘅，即係咧個加價唔會好嚴重。呢個似乎就係 Walmart 地放出嚟嘅消息。而 Donald Trump 咧再諗下，可能80幾個%。咁啊，中國就係要嗰啲稀土啊嗰啲嘢咧，就係要繼續賣去美國啦。咁就要大量買。我諗佢要 cut 斷咗買伊朗同埋俄羅斯嘅天然氣，轉咗同呢個美國買石油同天然氣。咁呢個咧係中國好難應承嘅，因為咁會置俄羅斯同伊朗於死命。呢個就係咁就係仲有就係呢一個對呢個中國嘅嗰種高科技嘅制裁咧係會持續嘅。係會持續，就係仲有就係要賣 TikTok 啦，呢個就係要賣 TikTok，對 Donald Trump 嚟講好重要啦，就要禁絕個芬太尼啦，呢個係唔準嗰啲廠做芬太尼，嗰啲芬太尼做嘅前體做出嚟咧，全部要登記啦，即係之類咁樣。咁好啦，咁咧呢一個係中方要求咧就係點咧？中方嘅要求咧就係你要撤銷翻晒呢一個所有嘅關稅。即係咧，呢個講係咁講咧，即係原本咧就有19個% 關稅啦。芬太尼，你話俾我聽，我點樣做，你就會撤銷芬太尼嘅關稅。所以叫黃小紅嚟，我照足你講咁做。咁你要撤銷嗰20個% 啦啩？好啦，咁樣仲要你要我撤銷對美國嘅關稅咧，我咧就要你撤銷美國收我嘅關稅。咁呢個咧。係其實咧，中方咧係預備讓步嘅，即係咧全世界都收10個% 啦，咁中方咧可能收20個% 咧都接受嘅，即係中國嘅貨咧去咧大概係40個% 關稅度咯。但係佢又會要求美國放鬆對晶片同埋高科技嘅限制，呢個就係對高科技嘅限制。但係咧佢就會應承咧，就係起碼。所有犧牲巴西，所有嘅大豆都同呢個，咁呢個係幾百億嘅，都大豆同玉米全部90%同美國買，石油同天然氣呢個又係大量同美國買，然後波音飛機咧呢個大鑊啦，因為咧佢上次應承咗咧，竟然呢次反口，
又要落嗰張單。但係 Donald Trump 點樣可以 sure 你呢一個你都第時會履行咧？呢一個係嚇，我覺得咧就係，所以咧我覺得咧雙方呢啲咁樣嘅要求咧，大陸嗰個要求咧其實就重複第一次中美貿易談判嗰陣時嘅同一嘅思路，用同一嘅方法嚟到對付呢個美國。但係美國咧領咗咁多嘢嗰次嘢之後咧，佢就唔肯再聽你講啦，就唔肯再聽你講。高科技嗰啲冇得放，呢一個係你啲稀土咧就要立即放。我要保持對你嘅好高關稅，呢個就係50幾個%啦，還是80幾個%咧？同埋咧就最呢個中方嗱，我講將呢個咧就係有呢個咧係好難喺呢個時候咧就傾得埋，但係而家一拖落嚟嘅時候咧，就係雙方喺度比賽緊。呢個中方係賭乜嘢咧？係賭2-3個月後，中國啲貨唔去，就好多嘢缺貨，大陸嘅通脹飛升。呢個 Donald Trump 咧驚咗中期選舉，同我啲商家咧日日去揾 Donald Trump 喊，咁咧就係 Donald Trump 咧就好煩。咁咧就點樣咧？就點樣就算唔係cut落嚟咧，都要對好多嘢加以豁免先得，令到關稅咧就係實際上減咗一大部分。呢個就係中方賭嘅嘢。美方賭嘅嘢咧就係我係放晒其他嘅國家，我同其他國家傾掂晒呢個90日後之後，然後咧我就係只係針對你一個國家，然後咧我就同其他嘅國家咧就一齊有反華條款喺度嘅。原來佢呢次同英國傾咧係有個條款咧，中國向英國投資咧係要美國同意嘅。佢覺得呢個美方係賭，呢一個唔係話只要呢樣嘢係堅持到呢個3個月，而中國洗產地又做唔到咧，3個月至半年咧，就中國啲工廠就會關閉，嗰個供應鏈開始轉移。呢個供應鏈一轉移咗咧，以後就唔會翻嚟嘅。中國就受唔住，中國咧就乜嘢條件都應承，咁樣美國就打贏咗啦。呢個就係美國嘅 mentality。但係我覺得咧，呢一個咁樣嘅談判咧，冇半年咧就搞唔掂嘅。所以我認為啊，一定係對中國同美國嘅經濟都造成好大嘅 damage。呢個中國嘅經濟嘅 damage 唔使講啦，美國嘅經濟嘅 damage 咧係會反映喺美元疲弱同美元資產疲弱上邊嘅。呢個係我嘅睇法，而我嘅投資咧都係向呢個方面行嘅。好啦，到月底之前咧，我哋仲有2樣嘢優惠喎。一個咧就係我哋嗰個護肝素啊，我特登賣到好平俾大家。呢個肝係好重要啊嘛，你身體排毒。我哋嗰個護肝素咧係有水乳計素呢樣嘢咧，喺藥典度聲明對呢個肝臟嘅重生咧係好有益嘅。然後咧只係賣98蚊啫，咁而且咧就只係限到月底嘅咧，就仲有嗰個 Splend 嗰隻洗頭水護髮素啦，呢個嗰個梳啦，同埋嗰個洗頭磚啦，呢個係香港做嘅。買2個咧就送一個活髮素俾你。活髮素200幾蚊喎，嗰啲洗頭水89蚊，我係洗緊呢隻嘢嘅，可以洗3-4個月嘅喎，呢個係一樽，所以咧都係好平嘅。仲有我呢隻呢個乜嘢咧，原來好受歡迎喎。我哋嗰隻蜂膠嘅牙刷咧，啲人係 organic嘅，即係冇氟啊冇呢啲嘢咧，係好好用。佢所以佢唔係好多泡嘅，因為咧佢係一種天然物質，其實咧呢個係非常之抵用咯，50蚊。organic material 嚟講咧好抵㗎，大家可以多幫襯嚇。OK。嗱，呢隻護肝素咧就好好賣嘅，我哋買咗好耐，好好賣都唔緊要。我今次超特價賣俾大家。佢係點咧？呢隻嘢咧含有奶計素同生物素，7種維他命，2種礦物質。奶計係最緊要嘅，係肝臟守護神。
佢係嗰啲奶計葉切開之後呢，有啲奶白色嘅嘢出嚟，所以叫奶計。呢個呢喺歐洲呢有幾千年記錄噶啦，就係愛嚟對個肝有益嘅。呢個就係嚇，佢係有一種嘢叫水飛計數。德國藥典話呢，水飛計數穩定肝細胞膜，增強肝嘅新陳代謝同排毒能力，重建肝細胞，亦都有好強嘅抗氧化同抗炎物質嚇。根據 US National Library of Medicine， 水飛計數會幫你排出好多毒質，譬如酒精嚇，飲酒飲得多嗰啲人撲熱息痛同埋四氯化碳有解毒功能嘅。如果你覺得疲倦呢，就可能個肝有問題。肝有問題係一個好嚴重嘅問題，因為肝咧幫你排毒嘅。呢個 Form Bio 嘅護肝素最佳選擇啊！今日超平，講俾你聽，158蚊一個月，98蚊一個月，好抵呢個。